開始之前又戴翻個頭盔先。第一間要介紹嘅係喺佐敦嘅阿龍咖喱。上網睇，原來佢係巴基斯坦咖喱喎。佐敦站 A 出口行3分鐘左右就到。星期日夜晚6點幾去到，已經坐滿晒人。好彩等咗5分鐘左右就已經有位啦。不過入邊嘅空間就比較細，位又比較逼，好多時都要搭台啊。店員亦都比較少，所以喺等位嘅時候最好諗定食咩啦。一有位坐就即刻落單啊嘛。蒜蓉雜菜62蚊，一嚟到其實個賣相就好普通，而且啲雜菜都係椰菜啊、椰菜花同芥蘭咁，蒜蓉味道就好重，雜菜都炒得好爽口。不過呢個價錢食呢一個雜菜，我覺得試一次就夠啦。咖喱雞飯75蚊，雞就大約有5至6件左右啦，賣相就一般般。咁啱我哋呢一碟就淨係得雞翼同埋雞上髀多骨嘅位，肉質就唔錯嘅，唔會柴，但係又未去到好嫩咯。佢淨係得雞，唔會有薯仔，因為如果要加薯仔嘅話，另外要加多20蚊。味道方面，我哋點咗少辣，咖喱味道都香嘅，唔會太鹹或者太甜。食到好多洋葱碎，個醬汁就比較稀，而且佢唔似印度咖喱咁，會食到有一種獨有嘅香辛料味道。呢度就係正常咖喱咯。飯嘅份量適中，啱啱好1碗飯左右啦。咖喱牛筋腩115蚊，呢個都係點咗少辣。牛筋腩大概就有6至7件左右，牛筋就好軟好腍，唔使點樣咬。但係其中有一件牛筋居然係有骨，咬唔開嗰隻，唔係軟骨嚟㗎，所以食嘅時候一定要望清楚。牛腩就炆得好腍，腍到放入去基本上唔使點咬就可以吞，但係又未去到入口即化嘅程度。呢個我哋就配咗個薄餅，個人覺得薄餅好食過白飯，一上台熱辣辣，質感鬆軟，好啱配咖喱啊！不過我略嫌佢烤得唔夠燶，而且份量偏少咯。肥爺話佢中意食呢度嘅咖喱喎，雖然我就唔知正宗嘅巴基斯坦咖喱係咩味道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就比較港式。另外牛筋腩要成百幾蚊，而且份量偏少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值咯。第二間要介紹嘅係油麻地嘅沖繩漁民食堂。油麻地站 C 出口行過去，大概4至5分鐘左右到啦。而且呢度好近果欄啊，食完又係可以去果欄行下買下生果。話說我哋嗰日去嘅時候就落雨，但係都見到唔少人喺入邊喎。裝修都幾企理乾淨，而且燈火通明。餐牌就乾乾淨淨，唔會黐粒粒。餐牌主要就有小食啦，烏冬同埋當飯。而且有套餐，熱飲免費，凍飲都係加錢啦。卡波尼叉燒烏冬70蚊，個賣相都幾靚啊，3件叉燒都好有色澤，幾中意佢放咗啲沙律菜喺度，另一邊仲有流心蛋添。拎走啲叉燒，見到表面嘅芝士又隻燒過，好特別，好有心思。呢個卡邦尼絕對要試啊！平時食開卡邦尼好多時都太多汁、太漏、太重忌廉，但係呢度就啱啱好。雖然好 creamy， 但係又覺得好清新喎。烏冬就極度 Q 彈煙韌，而且有口感，明顯就係用咗靚烏冬啦。醬汁同烏冬撈勻又好掛汁，食每一啖烏冬都有醬汁，忍唔住食完一啖又一啖。至於個叉燒其實都好食，唔會太鹹，但係又好夠味喎。不過我個重點記憶就係呢個卡邦尼醬汁。和風薑燒豚肉烏冬60蚊，好欣賞佢個豚肉同埋烏冬係分開上㗎，咁味道就唔會撈埋一齊。烏冬一樣啦，都係咁 Q 彈煙韌有口感，而且絕對唔會係酸烏冬嚟嘅。奶白色嘅湯底好清甜，唔似有味精，至少我哋食完唔口乾啦。
個流心蛋煮得啱啱好。如果鍾意食重口味嘅，可以加七味粉，但係落少少就好啦，咁先唔會搶咗個湯嘅鮮甜味。豚肉有啲似連鎖快餐店嗰隻啊，個人就鍾意食叉燒多啲。另外點咗個小食炸雞軟骨，38蚊。上枱嘅時候熱辣辣，肯定係新鮮炸起，份量都唔少，而且明顯絕對唔係翻炸嗰啲嚟嘅。味道方面就正正常常啦，係真雞軟骨，唔係雞肉扮雞軟骨嗰啲。個人覺得呢一間嘅卡邦尼真係冇得輸啊！呢餐兩個人埋單200蚊有找，食物質素又好，地點又方便，絕對係值得推介啊！今次就介紹住咁多先，我要去睇人做運動嚕。